我唔知點解係中國公司攞嚟標咗嚟。哦，呢度啊，係啊，移到呢度。邊個講新加坡冇地方？呢度咪地方嚟嘅咯，好多土地嘅。哦，你睇，我喺丹邊呢嗰度，喺呢度上去。呢個國旗啊，睇到冇？咁多國旗。後邊嗰個叫咩地方啊？嗰個哦，靚啊！呢個行程嘅就靚啊！呢啲就靚啊！呢啲雀仔籠啊！收音唔好，你話呢啲咧，新加坡就係呢個好喎。今日係有啲禮啊，乞衣啊，即係過班咯。你話佢唔好細地方，嗰個雀仔。白鴿啊，鴿，哇靚，哦靚，3隻啊，搞一隻啊。